大家分享一個粉絲豆腐蝦球煲。粉絲我哋大約係浸佢15至20分鐘。咁蝦咧去頭去殼去埋腸，個蝦頭咧留翻去煮一個湯。咁蝦我哋俾少少生粉落去，揦一揦佢。跟住洗翻乾淨。咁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喺流動嘅水下面沖佢10分鐘，咁嗰啲蝦球咧就會更加彈牙。咁啲蝦吸乾水，咁蝦我哋拍扁佢。咁拍扁嘅蝦咧，我哋用刀背剁佢10下8下，咁唔需要剁得太爛。我哋俾少少鹽，打蝦膠咧一定要落鹽，如果唔落鹽咧，佢係唔會起膠嘅。半隻嘅蛋白。咁我哋加多少少胡椒粉落去添。咁我哋俾一片薑落去爆一爆嗰個蝦殼，加大約250毫升嘅水，煮佢5分鐘。咁呢個蝦湯咧，我就煮咗5分鐘啦，熄咗火佢先。將呢個蝦殼夾翻出嚟。咁呢啲蝦膠咧就整成蝦球，擠落去。
開翻火。咁我哋調一調味，俾少少鹽，大約1湯匙嘅蠔油，咁如果你喜歡濃味嘅咧，可以俾少少雞粉都得嘅。冚蓋煮佢3分鐘，咁已經煮咗佢3分鐘。咁加翻少少芫茜裝飾一下。